Sophie and Zhu Tao Jai. We're like the power couple from Hong Kong, but not in a traditional sense. I got short hair and he's got little hair. We're on a road trip from Hong Kong to Osaka sharing. 大家好，幾個禮拜冇出片，有冇掛住我啊？冇都唔緊要，因為我都冇。喂，唔好誤會啊，我唔係咁無情嘅，只不過係因為太忙啦。而且原本我想喺出發前出一條關於大阪世博嘅片，最主要想分享點樣可以抽到啲展館嘅，但係結果我哋都抽唔到展館，出嚟都意義不大啊。所以今次係帶埋 laptop 去，諗住完成大阪世博當日行程就即刻夜晚做一條片。不過大阪世博當日嘅行程體驗非常之差，就唔出呢條片啦。亦都奉勸大家，如果真係要去大阪世博，千祈唔好抱咁大嘅期望，唔係裏邊冇嘢睇，而係你有冇機會睇得到。布丁嬰兒同豬頭仔嚟到大阪啊，Osaka。由於班機有延誤啊，出嚟嘅時候已經係夜晚8點幾啦。租車公司嘅同事已經等咗我哋一段時間。如果夜晚6點後嚟攞車呢，要額外俾多5000 yen。好似我哋咁，夜晚8點後先攞車呢，總共就要額外俾多1萬 yen。今次係我哋第3次喺日本自駕遊，我分別喺九州、4國都租過車，所以租車價錢嚟計，大阪係最平嘅。我哋租呢部 K 卡，連埋全保，一日都唔使200蚊港幣。講講我哋頭搭尾總共8日嘅行程安排。今日 Day 1就唔計噶啦，因為都夜晚。Day 2、Day 3，我哋會用大阪周遊卡，盡量去多啲免費嘅地點，亦都方便第一次嚟大阪嘅朋友可以作為一個參考。Day 4全日都係世博嘅行程，之後我哋就會向琵琶湖進發，沿途經過京都，我哋都會去1-2個景點嘅。琵琶湖住2晚，然之後呢就翻嚟大阪呢邊，喺回程途中會經過奈良添㗎。講下差唔多翻到酒店啦。嗱，今次行程裏邊嘅酒店呢，全部都好值得同大家介紹嘅，因為喺世博期間呢，大阪嘅酒店價格都幾貴嘅。我哋平時住開嘅啲 Super Hotel 啊、Smile Hotel 呢，係咁意都過1000蚊。嗱，唔係我哋冇錢啊，其實係總之最慳錢啦。不如咁啦，先睇睇我哋今晚住嘅酒店究竟係點嘅樣先。我哋揀酒店呢，首先係要有免費嘅泊車位。做埋 room tour 先啦。嗱，呢間房呢，入嚟呢，左邊就係廁所，呢度就係哇有張 sofa 嘅大床啦，哇好浪漫嘅氣氛嚟嘅，大電視，但係就唔算新噶啦，原來相對嚟講就唔算新啊。咁睇埋個廁所先，廁所設備齊全嘅。嗱，就係啲女性用品多羅羅啲啦。哇，你睇下浴缸幾大，開咗盞燈佢幫我。哇，好靚。浴缸係個浴室都咁大個嘅，真係。好正喎，但係都哇。比起上次嗰個就冇咁新噶啦，其實，但係都其實好乾淨企理咯，已經係。哇，你仲要呢啲價錢喎，係咪先？你日本呢啲價錢邊租到咁大嘅，同埋咁多設施、咁多設備嘅酒店？睇下呢度有啲乜嘢設施先。嗱，電視機啦，都40寸噶啦。OK， 下底有幾個櫃嘅。咁呢度有個雪櫃啦，睇下入邊係咩嚟嘅？哇，咁得意嘅，係賣嘢嘅。點樣俾錢啊？即係你喺電視機撳遙控器控制，揀咗邊樣，俾埋錢咧，咁可能呢度就開得都唔定啊！我唔知係咪咁意思啊？睇電視機俾錢啊？唔知喎，咁唔係點俾錢啊？我見唔到佢有俾錢嘅地方喎，冇入錢位喎。OK， 頭先嗰個飲品嚟嘅，呢嗱又係自販機、冷藏庫，呢度有講嘅，原來呢度又係打開又係賣嘢食嘅，呢度有啲呢啲咩啊？嗰啲情趣用品嗰啲係嘛？眼罩嗰啲嘢，避孕套啊，都係避孕套啊，嗰啲架撐仔嗰啲咯，即係有興趣喺呢方面嘅，就千祈唔好錯過啊！呢度仲有個雪櫃啊頭，呢度微波爐同雪櫃原來有，我問你死未？呢類酒店仲有另外一個超級出色嘅賣點，就係好多嘢食。咁當然啦，啲嘢食係要俾錢嘅，但係價錢一啲都唔貴，比你出街食肯定平一截先啦。食物質素係點呢？聽朝就會揭曉，因為呢度係包埋早餐嘅。另外仲有販賣一啲特殊嘅設備或者道具、絲襪啊、校服啊嗰類咯。有啲仲係免費提供嘅，例如呢個豬頭仔堅持話佢係一個按摩器嘅嘢啦。相信對日本愛情動作片有一定資歷嘅朋友呢，應該知佢真正用途係咩嚟噶啦。除咗沙煲餐煮食用具之外，係冇呢其他房間你需要嘅嘢，呢度一應俱全噶啦。即係你兩手揈揈入嚟呢，你都唔需要擔心聽朝走嘅時候烏啲馬茶咯。我哋揀咗有按摩浴池嘅房間。
因為呢種酒店一般都係唔會有大浴場噶啦。咁如果房間裏邊有個按摩浴池呢，就可以滿足翻我哋想浸浴嘅需求。浴室裏邊仲有電視機，可以一邊浸浴一邊睇電視。最住嘅係你可以一邊浸浴一邊放啲幻彩燈光出嚟，營造一個浪漫到爆嘅氣氛。整緊啦，喺呢度控制嘅，3個掣嘅啫。你連支牙刷都靚過人啊！蘇跑個包裝又好靚，咁當然呢個只係包裝啦。但係呢啲我嚟浸浴嘅咧都有幾款噶。咁我就浸完啦，齋用熱水嚟浸嘅啫。間豬頭仔我唔知你揀邊種啊。我嗨喲，今日係 Day 2， 2025年9月23號喺豬頭仔梳洗期間，我約出嚟飛下航拍。唔好以為我哋呢個地點好僻，呢個酒店嘅位置只係喺大阪城上少少嘅啫，交通都算非常方便，旺中帶靜，靜中有大旺咁咯。Girl so pretty, I'm a boy with a smile on my face. We're cruising through the streets of Hong Kong, heading to Osaka. We're gonna drive Hong Kong. We're on a ride through the neon lights. We're gonna 喺個出去放航拍嘅期間呢，已經提早，我哋原本 order 係8點嘅，佢未夠8點已經送咗嚟啦。一個簡單嘅日式早餐啦，一嚿三文魚，一個玉子，一個麵豉湯同埋飯，一杯清茶。味道如何呢？好食。揭曉一晚房租幾錢？係490幾蚊港幣。我哋架車就係中間呢架，咁呢啲就係嗰啲日式嗰啲升降停車場啦。咁尋晚嘅車唔多，我哋拍完之後已經冇新嘅車嚟到啦，佢就冇升起佢啦。好，我哋正式嘅大阪旅程啊！我哋啱啱而家喺酒店出嚟，而家係日本時間9點05分。我哋第一站呢就去大阪城，天氣好好啊，藍天白雲。氣溫大概係27度到啦，26、7度到啦，係舒服嘅。9月22號星期一，但係大阪城呢，而家10點鐘到啦，勁多人。今次我哋大阪嘅旅程係買咗大阪周遊卡嘅2日券，對首次嚟大阪嘅朋友我係非常推薦。大阪周遊卡有1日券或者2日券嘅，第一次嚟梗係買2日啦，裏面包括嘅免費景點係幾十個嘅。大部分你係首次嚟大阪必定會去嘅，我求其噏幾個啦，大阪城啦、大阪博物館、通天閣、梅田展望所、道頓佛嘅夜間遊覽船、天保山摩天輪、聖瑪利亞號遊覽船等等。如果安排得當，2日你大概可以去到10個或者以上嘅景點，而呢啲景點嘅入場門券，如果你用錢買呢，應該都超過2萬yen。但係大阪周遊卡嘅2日券呢，只係200幾蚊港幣，即係5000yen。而且大阪周遊卡生效期間，你可以大阪市內無限次搭乘地鐵同埋大部分嘅巴士路線。大阪周遊卡官網亦都有 Google Map 可以俾你睇到景點嘅地圖。譬如你處身大阪城附近，一眼就可以睇到附近仲有啲咩景點係免費或者有折扣優惠嘅。好啦，大阪周遊卡有幾隻幾好用，一陣間再講。我哋而家翻嚟大阪城先。我就唔中意太多人嘅地方，尤其是太多某一類人。不過大阪城假假地都叫做日本3大名城，除咗美輪美奐嘅外觀可以打卡影相之外，你仲可以當佢一個大阪城嘅歷史博物館，了解一下過去幾百年日本政權嘅交替。不過大家要留意，大阪城裏邊唔係每一層展館都可以影相嘅。參觀完大阪城嘅裏裏外外，我哋準備去坐大阪城嘅御座船，亦都係大阪周遊卡免費項目。係啦，就係極樂橋嘅左手邊，哇，都幾多人喎！御座船呢，一個人大人呢就1800yen一個嘅，咁我哋周遊卡呢係包咗嘅，唔使錢嘅。頭先大阪城就1080，呢個就1800，即係而家大阪城呢度2個項目呢，就已經可以免費咗2880 yen 啦。呢度就係御座船嘅碼頭。我哋嘅上船時間係11點40分，而家仲有20分鐘，所以你排隊都冇用嘅，係唔會俾你上船。趁呢個時間，我哋周圍影下相。大阪城同富士山有異曲同工嘅地方，你可以圍住佢嚟影相，每一個角度都會呈現唔同嘅美態。有興趣仲可以坐下小火車，1000 yen 一個成年人。呢個周遊卡係唔包嘅。終於等到我哋上船啦！御座船嘅航線就好短嘅。
嘅，喺個護城河邊，先向東邊行或者西邊行啦，我分唔清方向啊。沿途可以用唔同嘅角度去欣賞大阪城，而船夫亦都會重點介紹城牆上高一塊人面石，同埋一嚿有佛教符號嘅石頭。預座船如果要俾錢呢，你可以略過，不過周遊卡包埋又何妨呢？如果行大阪城嘅時候，入邊嘅歷史事跡或者文物令你產生興趣，呢個地方你一定要嚟大阪歷史博物館。喺大阪城行大概15分鐘就會到噶啦。入場費600 yen， 大阪周遊卡免費。大阪歷史博物館簡稱 OHM， 係日本大阪最具代表性嘅歷史文化機構之一，專注於展示大阪從古代到現代發展嘅歷程。例如一啲鋁窗公司，佢唔單單只係歷史愛好者嘅必訪地點，亦都以創新嘅展覽設計吸引咗大批嘅遊客。創新方面，例如有獨特嘅視覺啦，可以由高層嘅樓梯向下望啲展覽品，就好似由現代回溯到古代，營造時間倒流嘅沉浸感。博物館可以俾遊客參觀嘅應該有4至5層，有6樓至10樓嘅，以大阪嘅1000年歷史做主題，分為永久嘅展覽館同埋臨時嘅特展，涵蓋從成文時代到江戶時代，再到明治維新現代都市化嘅完整脈絡，重點突出大阪作為天下嘅廚房同埋商業樞紐嘅特色，例如古代同埋中世紀展示河內平原嘅早期聚落，奈良時代嘅佛教文化同埋戰國時代嘅戰爭遺跡，江戶時代模擬道頓窟嘅繁華街景，黑門市場嘅貿易現象，利用大模型同埋互動投影令訪客走入歷史。到近代啦，介紹明治時期嘅工業化、戰後重建以及大阪如何成為亞洲金融中心同埋娛樂中心，適合冚家嚟睇嘅。我自己最欣賞嘅就係博物館裏邊有好多唔同場景嘅模型，而呢啲模型呢做得非常之細緻，令到我一邊睇呢係有代入到當時嗰個生活環境嗰種感覺，難以形容到，不如大家用眼去睇啦。It's been said that Osaka is a paradise where people from all over the world come to have fun. And we've got the same idea, let's go together. You and I, nice. Let's go to Osaka, we'll be alright. We can make the most of the time. We've got to share our dreams, you and I. Hey, don't you know that I love you so? We can do it, just you wait and see. 我哋原來去4-5個鐘頭啦，今朝，因為而家已經差唔多2點噶啦，日本時間，泊車就2000 yen。咁我哋而家去梅田，我哋嚟到梅田啦，哇！咦？首先就要排隊搭 lift 上39樓，我哋周遊卡呢喺39樓再掃 QR code 呢，跟住先再換一張繼續上去嘅飛嘅。大阪梅田展望所，直即係大阪市北區嘅梅田藍天大廈空中庭園展望台。呢度係大阪梅田地區著名嘅地標建築同埋觀景設施，佢以獨特嘅雙塔設計同埋360度全景視野聞名，被譽為日本100萬夜景之一，適合喺度欣賞城市景色、日落同埋夜景。樓高40層嘅啫，大樓高度173米，屋頂係開放式設計，可以無死角欣賞大阪嘅都市風光，包括大阪城、阿部野、Harucast 大樓同埋遙遠嘅淡路島。入場門票係1500至2000 yen， 大阪周遊卡持有人下午3點前可以免費入場，3點後係點就唔知道。呢周圍嘅景其實其他城市、日本城市嘅都唔係好大分別，但係唯獨係呢一度，唯獨係呢一度啦，就見到佢嘅特色咯。梅田我哋就上完去啦，晏晝嚟呢，我唔係太過推薦嘅，因為上去其實唔係話好靚嘅，會唔會黃昏甚至乎夜晚嚟會好啲呢？咁啊自己衡量啦。不過大阪悠遊卡呢，好似係下晝3點前先可以入，你其他時段嘅話呢，可能就要唔知使唔使加錢啊？定還是我哋資訊有錯誤？我哋就唔周圍揾停車場啦，就咁喺 Hit 5嗰棟嘢嗰度嘅停車場啦，600 yen 一個鐘，咁就唔算貴啊嘛，係咪？我哋嚟到 Hit 5，除咗呢度有出名嘅 Hit 5摩天輪之外，亦係位於大阪梅田地區著名嘅購物娛樂綜合體，非常適合我哋呢類年輕人。Yes，thank you。哦，掃完曲即刻飛都唔使買就入嚟噶啦頭。呢度係門啊，咁得意嘅，呢度門。哦，呢個又免費啊！如果買飛就800 yen 一個，即係1600 yen 嘅我諗。
你一定要貼派半個片嚟啦，好正！呢個摩天輪有冷氣，好舒服啊！係啊，呢隻摩天輪轉一圈要15分鐘，有足夠嘅時間俾我哋慢慢欣賞大阪市嘅風景。而呢一區呢，亦都係商業同埋娛樂嘅集中地，喺呢度揾嘢食就方便不過。我哋最後喺地下街揀咗間專食牛舌嘅小店，作為我哋今日提早食嘅晚餐。因為今晚我哋仲要去杜頓佛坐船仔，行程都幾緊密㗎。我哋啱啱泊車1200 yen，啱啱2個鐘頭，120分鐘泊咗，再多1分鐘呢，我哋又要俾多600 yen 㗎啦。我哋跑到氣咳啊！大阪泊車都真係幾貴嘅。呢個停車場呢，就喺杜頓佛隔離嘅啫，都好近㗎啦。我哋泊2個鐘頭呢，要2400 yen，唔係最貴㗎，仲有仲貴嘅地方啊！呢一種係交低車時俾人哋幫你泊嗰種嚟嘅。我唔記得熄個車 cam， 所以呢，無意中影到佢哋點樣操作嘅。原來我哋架車去咗地底啊！杜頓佛熱鬧到呢，係一個自帶 BMG 嘅地區嚟嘅。我哋而家就嚟到杜頓佛換嗰個夜晚遊船河嗰個 ticket counter， 呢個就唔使預約嘅，即係用 QR code 換實體飛。我覺得快。Good afternoon, everyone. ようこそ東武リバークルーゼ。そうですね、皆様、自然会の皆様の会長を務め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エジェトナバベロ号というのを全てレベル線でレベル線Are you hungry? She's got short hair so pretty. I've got a smile on my face. We're cruising through the streets of Hong Kong, heading to Osaka. We're gonna drive Hong Kong. We're on a ride. 嗱，我哋喺船上嚟咧，呢度碼頭上嚟咧，就即刻坐杜頓佛個摩天輪啦。都值得去到杜頓佛嘅最高點咁滯啦，又係差唔多去到頂㗎應該。好啦，杜頓佛呢個摩天輪亦都係我哋今日行程裏邊最後一個景點。我哋而家埋單計數，今日我哋去嘅免費景點，如果要俾錢入場，究竟要幾多錢呢？首先係大阪城加大阪城裏邊嘅御座船，總共2880 yen。大阪歷史文化博物館600 yen。梅田藍天大廈展望所1500至2000 yen， 我唔確定，就當佢1500 yen 啦。Hit5 摩天輪800 yen。最後係杜頓佛嘅觀光船2000 yen， 總數係7780 yen。假設你全日嘅交通費用都係用周遊卡去搭地鐵或者巴士呢，起碼又可以慳埋1500至2000 yen。唔好忘記周遊卡2日券只係5000 yen 嘅啫，即係你呢一日已經翻本又得啦。我哋仲有聽日可以去好多免費嘅景點。簡單講，大阪周遊卡係你首次去大阪嘅必備良藥。係咧。唔知喺邊度可以買到啦？喺大阪周遊卡嘅官方網站或者 Klook、KKday 呢啲平台都可以買得到。頭2日嘅行程就係咁樣啦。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如果你未訂閱嘅，請你訂閱我嘅頻道，點讚、留言、分享我嘅影片，多謝晒。